最近喺尖沙咀或者銅鑼灣行街，唔知大家有冇發現，原本排晒長龍、裝修得懶係高級嘅嗰間瑤瑤酸菜魚，竟然無啦啦執咗笠。呢間喺內地紅到發紫，曾經喺全中國開咗超過100間分店嘅過江龍，嚟到香港短短幾年，竟然落得如此下場，真係令人不勝唏噓。最誇張嘅係咩呢？係有內部消息傳出，呢間鋪頭每個月蝕成8萬港幣，但係業主竟然1蚊租都唔肯減。你可能會覺得個業主係咪傻家？租客都就嚟破產啦，你仲唔肯減租？通收返間吉鋪返嚟曬太陽咩？其實呢件事背後隱藏住一個香港地產界、金融界同餐飲界三方博弈嘅驚天黑幕。今日我就要同大家深度拆解，點解呢啲內地名牌餐飲嚟到香港會集體水土不服？點解香港嘅業主寧願間鋪空置，寧願睇住租客走，都死都唔肯減租？原來呢一切都同銀行 call loan 呢個4個字有關。如果你唔明呢個邏輯，你永遠都唔會睇得透香港依家呢個經濟困局。我哋先講返瑤瑤酸菜魚呢個主角，諗返起佢當初進軍香港嘅時候，真係氣勢如虹。喺2021年、2022年嗰陣，雖然仲係疫情期間，但係好多內地品牌都睇準咗香港租金回落，覺得係抄底嘅好機會。瑤瑤酸菜魚喺銅鑼灣、尖沙咀呢啲核心地段插旗，嗰陣時大家仲覺得，哇，呢啲過江龍真係大隻廣，有錢又有氣勢。佢哋嘅裝修用嘅係嗰種好啱後生仔打卡嘅 Tiffany Blue 色調，加埋招牌嘅酸菜魚，一時之間確實吸咗唔少港人去試新嘢。但係好景不常，由2023年全面通關之後，大家以為香港餐飲業會迎來大爆發，結果呢？大爆發係有，不過係北上消費大爆發。香港人一到週末就湧晒去深圳，喺福田、羅湖食酸菜魚，一條魚都係人民幣100幾十蚊。反觀香港嘅瑤瑤酸菜魚，一盤魚要賣成幾百蚊，加埋加一服務費，2個人隨時食到500、600蚊。對於香港消費者嚟講，既然我上深圳食同樣嘅品牌，甚至更好食嘅口味，只需要1/3嘅價錢，我點解仲要喺香港做水魚先？呢個就係第一個黑幕，內地餐飲品牌對香港市場嘅誤判。佢哋以為香港人仲係好似10幾年前咁，覺得內地嘢係新奇刺激，或者覺得香港人嘅消費力可以支撐到佢哋嗰種高昂嘅租金。瑤瑤酸菜魚喺核心區嘅租金，據聞每個月都要30-40萬港幣，再加上人工、食材成本，仲有嗰種追求視覺效果嘅營銷費，佢哋每日嘅開支真係好似倒水咁。據知情人士透露，佢哋某啲分店每個月嘅經營成本加埋租金，閒閒地要過百萬。當每日生意額達唔到標嘅時候，嗰種虧損係呈幾何級數上升嘅。去到2024年，呢啲品牌終於發現，原來香港嘅錢唔係咁好揾，所以就出現咗一波執笠潮。不單止係瑤瑤，仲有好多大家聽過名嘅湘菜、火鍋店都紛紛喺呢一年離場。咁問題嚟啦，既然生意咁難做，點解唔同業主傾減租？大家出嚟行，求財啫，業主減啲租，租客生存到，業主繼續有租收，唔係雙贏咩？喺一般人嘅邏輯入面，減租好過吉咗間鋪。但係喺香港地產界，呢個邏輯係行唔通嘅。呢度就涉及租務市場入面一個最黑暗嘅秘密——資產估值。大家要明白，香港呢啲鋪位業主好多都係攞住間鋪去銀行做抵押貸款嘅。銀行點樣去估你間鋪值幾多錢？佢唔係睇你間鋪裝修得幾靚，亦唔係睇你個地段幾好。最核心嘅指標係租金回報率。簡單講，如果一個鋪位租到50萬一個月，用一個保守嘅租金回報率去計，間鋪可能值5億。但係如果業主今日心軟，見個租客好慘，將租金減到30萬，咁銀行個估值模型就會即刻喐。租金跌咗40%，間鋪嘅估值可能就會由5億跌到得返3億。呢個時候，銀行嘅風險管理部就會出動。
如果當初業主向銀行借咗2億5千萬，原本佢個抵押品值5億，貸款價值比 LTV 係50%，非常安全。但依家間鋪估值跌到得返3億，2億5千萬嘅債務 LTV 就變成咗超過80%。銀行見到咁樣就會覺得風險太大，會即刻要求業主補倉，或者直接 call loan， 要求你即刻還返幾千萬甚至1億俾銀行。你試諗下，呢啲業主雖然名義上係幾億、幾十億身家嘅富豪，但佢哋好多錢都係喺房地產入面，身邊未必隨時攞得到幾千萬現金。如果銀行一 call loan，佢哋就真係要跳樓都唔掂。所以對業主嚟講，減租係一種慢性自殺，寧願間鋪空置1年、2年，對外宣稱仲揾緊合適嘅租客，堅持個意向租金唔落，佢哋都可以同銀行傾，話呢個係市場暫時波動，唔代表資產價值縮水。一旦佢白紙黑字簽咗份減租合同，就等於正式承認咗資產貶值，銀行就有藉口殺到嚟。所以點解搖搖酸菜魚每個月蝕成8萬都唔劈租？因為對於業主嚟講，你執笠係你嘅事，我減租就係我嘅死穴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見到依家香港周街吉鋪，啲業主仲係咁硬頸嘅原因。佢哋唔係唔知個市差，佢哋係唔敢知。佢哋喺度同銀行博弈，喺度同時間賽跑，希望有一日奇蹟出現，個市會突然好返。再講返呢啲過江龍，其實佢哋好多都係帶住上市夢或者品牌形象嚟香港嘅。對於佢哋母公司嚟講，喺香港核心地段有一間鋪，就等於喺國際舞台打咗廣告。所以當初就算租貴一貴，佢哋都願意硬食。喺2023年初嗰陣，大家仲覺得香港係內地品牌走向世界嘅跳板，但係呢啲品牌忽略咗一點，香港嘅飲食文化係好多元化，而且香港人對食物嘅要求好挑剔。你酸菜魚第一、2次食覺得好新鮮，但如果口味太重、太油，又或者比起深圳貴咁多，大家試完一次就唔會再反轉頭。再加上香港依家成個零售消費結構變咗，後生仔寧願去旅行，中年人就留返啲錢買保險、供樓，真係捨得成千蚊去食一餐普通酸菜魚嘅人，買少見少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案例，有一位喺銅鑼灣揸住幾個鋪位嘅業主，佢今年已經60幾歲。佢同我講過，佢由90年代開始炒鋪，經歷過金融風暴、沙士，都未見過依家咁嘅情況。以前就算市道唔好，只要肯減1-2成租，大把人衝入嚟做。但依家呢，佢話佢個鋪位就算減咗3成都無人問津。我問佢點解唔再減多啲，佢細細聲同我講，佢話佢喺銀行仲有幾千萬貸款，如果佢再減租，銀行嗰邊啲經理就會打電話嚟飲茶。佢話我依家係公死會啊，間鋪空咗喺度，我仲可以同銀行講個價仲頂得住，一簽低租約我就真係破產啦。呢種心態其實遍佈全香港嘅大大小小業主。我哋成日鬧啲業主係吸血鬼，話佢哋加租加死人，但其實喺呢個宏觀經濟環境入面，佢哋都係囚徒困境入面嘅囚徒。佢哋被銀行個系統鎖死咗，只要一喐，成個大廈就會崩塌。而且大家有冇留意到呢2年銀行嘅態度變咗好多？以前銀行求你借錢，依家銀行係睇你睇得好緊，因為利息高咗好多，業主嘅還款壓力大咗，加上物業估值下跌，銀行都要自保。所以 call loan 呢把懸喺業主頭上嘅利刃，係導致依家香港零售市場死氣沉沉嘅元兇之一。再講返搖搖酸菜魚呢類內地連鎖店，佢哋嚟香港開鋪，好多時都係用內地嗰套燒錢模式，先攞一筆融資，然後喺最好嘅地段開最靚嘅鋪，創造一種好受歡迎嘅假象，再返內地招商引資或者準備上市。但係香港嘅營運成本真係太高，人工貴，租金貴，連倒垃圾都要收錢。佢哋喺內地可以靠大規模採購壓低成本，但嚟到香港，好多食材要符合香港法規，物流成本又高，一加一減之下，利潤薄過張紙。
去到2024年中，大家見到嘅係呢啲過江龍開始發現香港唔係提款機，而係碎紙機。佢哋開始撤退，由銅鑼灣退到尖沙咀，再由尖沙咀退返深圳。呢種大撤退其實都反映咗兩地經濟聯動嘅一個冷酷現實。當內地品牌發現喺香港營運無日價可言嘅時候，佢哋會走得好快，一刻都唔會留低。其實呢個現象對於我哋普通市民嚟講，意味住啲咩呢？首先，香港嘅消費景觀會變得好單調。當有實力嘅連鎖店都頂唔順嘅時候，嗰啲有特色嘅小店就更加難生存。最終街上面剩返嘅可能係一啲財大氣粗嘅藥房，或者係一啲真係極低成本嘅快餐店。其次，呢個係一個地產霸權崩潰嘅前奏。雖然業主依家仲喺度死撐，但係銀行唔會永遠等你。如果香港嘅經濟增長持續乏力，如果北上消費變成咗一種不可逆轉嘅生活習慣，咁香港嘅租金遲早要同深圳接軌。當呢個泡沫爆破嘅時候，嗰啲依家死都唔肯劈租嘅業主，最終可能要面臨被銀行收樓嘅命運。我曾經喺2025年底同一個地產經紀傾過計，佢話依家最慘嘅唔係無人租鋪，而係業主同銀行之間嗰種心照不宣嘅恐懼。佢話佢有個客，一個喺旺角有鋪嘅老細，寧願借高利貸去供樓，都唔敢同銀行講佢個租客已經欠租3個月。點解？因為佢驚銀行一知佢個租客有問題，就會即刻重估佢個信用額度。呢種面子工程撐得一時，撐唔到一世。瑤瑤酸菜魚嘅執笠只不過係冰山一角，後面仲有排隊等住離場嘅品牌。我哋甚至可以預見喺嚟緊呢1-2年，會有更多原本風光無限嘅過江龍，會喺無聲無息之中消失喺香港嘅街頭。如果你係消費者，你可能覺得冇咩所謂，呢間執咗咪食第二間咯。但如果你係創業者或者係投資者，你就要好小心，因為呢個市場已經變咗，唔再係嗰種只要有品牌、有裝修就有租收嘅年代。依家講求嘅係極致嘅成本控制，同埋對本土消費心理嘅深度理解。講到尾，呢場酸菜魚之亂，其實係一場關於價值觀嘅重塑。香港人慢慢明白到，高消費唔代表高品質，而業主都慢慢開始感受到，資產唔係永遠都會升值。銀行就更加係呢場戲入面嘅劊子手，隨時準備緊落刀。瑤瑤酸菜魚嘅創辦人曾經喺一次訪問入面講過，佢話佢想將中國嘅美味帶去全世界，但佢可能冇諗過，香港呢個第一站會係咁硬嘅一塊骨頭。雖然佢喺內地可能仲係好成功，但喺香港呢個戰場，佢真係輸咗俾現實，輸咗俾呢度畸形嘅地產結構。我哋再睇下其他品牌，好似嗰啲乜嘢農耕記、探魚，雖然佢哋仲撐住，但你留意下佢哋嘅鋪位面積同埋地段，好多都開始由1線位搬去2、3線位，或者由大鋪變細鋪。呢種瘦身策略，其實就係為咗應對高昂嘅租金。但問題係，當你間鋪唔再喺嗰啲黃金地段，裝修唔再豪華嘅時候，你對嗰班追求打卡嘅後生仔仲有吸引力咩？呢度又帶出咗另一個問題，香港嘅餐飲業未來喺邊度？我覺得如果業主同銀行唔肯放過大家，唔肯一齊坐低面對現實，將租金調整到一個合理嘅水平，咁香港嘅飲食天堂呢個名譽，好快就會正式告一段落。依家我哋見到嘅係一個惡性循環，租金高導致物價高，物價高導致市民去深圳消費，市民去深圳導致本地生意差，生意差導致租客執笠，租客執笠導致業主無租收，但業主因為驚過路唔肯減租，結果間鋪就一直吉喺度，成條街都係吉鋪，對香港嘅國際形象影響有幾大？大家想象下，一個遊客嚟到銅鑼灣，見到一半嘅鋪頭都拉咗閘，寫住招租，佢仲會覺得呢度係購物天堂咩？佢只會覺得呢個城市喺度凋零緊。所以我今日講呢個話題，唔係單純想笑嗰間酸菜魚執笠，我係想透過呢件事話俾大家聽，
香港依家正處於一個非常危險嘅金融邊緣。業主嘅堅守係一場豪賭，佢哋賭緊美聯儲會減息，賭緊港幣會貶值，賭緊香港人會回流。但係如果賭輸咗，呢個連鎖反應可能會引發一場地產界嘅海嘯。諗返起20年前，香港嘅租金雖然都貴，但嗰陣時經濟有活力，大家揾到錢，貴啲都俾得起。但依家係收入追唔上物價，物價被租金綁架。搖搖酸菜魚嘅離場，其實係對呢個畸形市場嘅一次無聲抗議。佢哋寧願蝕本走人，都唔想再同呢個市場玩落去。而對於我哋普通市民嚟講，最緊要係睇定啲，唔好以為地產市道仲係好穩陣，更加唔好隨便喺呢個時候去接嗰啲減咗價嘅鋪位，因為你永遠唔知你承接緊嘅係一塊金磚，定係一個即將引爆嘅炸彈。有一位做咗30年餐飲嘅老前輩同我講過一句話，我覺得好有道理。佢話喺香港做餐飲，你其實係幫業主打工。如果連業主都想你死，咁呢個市就真係冇得救。雖然呢句說話好悲觀，但睇下今日搖搖酸菜魚嘅下場，你又不得不承認呢個就係殘酷嘅現實。其實業主死撐唔減租嘅心態，仲反映咗香港人心入面嗰種資產神話嘅破滅。我哋呢一代人由細到大被灌輸嘅觀念就係磚頭係最穩陣嘅，買樓收租就係人生贏家。但係當磚頭變成咗銀行 call loan 嘅引信，當收租變成咗一種負擔，呢個信仰就開始崩潰。我哋可以預見喺2026年呢種矛盾會更加白熱化。隨着利息環境嘅持續波動，同埋大灣區一體化嘅加速，香港嘅零售鋪位價值會面臨一次徹底嘅重估。到時可能唔係業主唔肯減租，而係銀行直接將啲鋪位攞出嚟拍賣。講咗咁耐，其實搖搖酸菜魚執笠呢件事，只係大時代入面一個細微嘅音符，但佢背後代表嘅係香港舊有經濟模式嘅終結。業主、銀行、商戶呢三者之間嘅利益鏈已經斷咗。如果我哋仲唔肯去面對呢個黑幕，仲喺度掩耳盜鈴，覺得一切都會好返，咁我哋只會付出更加慘烈嘅代價。最後，我想同大家講，睇呢啲新聞唔好淨係睇表面嘅執笠兩個字，要去諗下背後嘅資金流向，去諗下個社會嘅運行邏輯。點解越是百萬都唔肯減租？因為喺金融世界入面，數字比人命重要，估值比生存重要。呢個係香港嘅悲哀，亦係每一個喺呢個城市生活嘅人需要面對嘅現實。唔知大家身邊有冇啲原本好旺，依家卻靜到鬼咁嘅鋪頭？或者你有冇聽過身邊做業主嘅朋友分享過佢哋同銀行博弈嘅經歷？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分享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繼續帶大家拆解更多香港背後嘅真實故事。